大家好，我係嚟自公益少年團嘅陳如亨。今日我嚟為大家介紹下今年我哋公益少年團究竟做咗啲乜嘢。本年公益少年團主題正向有禮公益，擔當使命創未來。職人中心學校繼續為此為目標，向學生灌輸正向價值觀，樂善好施，並透過唔同嘅校內外活動，令學生成為有承擔、關心社會、具國民身份認同及承擔嘅青年。好嘢，送俾阿媽。校內慈善服務方面，每年我哋都會參與花卉義賣活動，老師帶領到花墟選購水仙球，並到學校嘅後花園每日淋水。水仙會於新年前進行義賣，導師學生爭相搶購。上學年，本校連續3年獲得慈善花卉義賣活動金獎。俊日，你而家要做緊乜嘢啊？淋花。哦，好啊，示範下。OK。好，咁啊，廖子健，你有冇份種啊？呢次我哋種嘅水仙，呢盆係送俾校長嘅。邊盆送俾校長啊？呢一盆。你有冇悉心咁樣栽培啊？有啊。呢位同學咧喺度幫啲水仙扮靚喎。好嘢，送俾阿媽。公益少年團自行組織公益便利店，學生喺學習營運嘅同時，亦都可以學到有禮待人嘅態度。由於學校係冇小賣部，為咗解決午膳期間享用零食嘅問題，學校會由老師幫手喺午膳期間售賣一啲零食同埋飲品。喺冬日特別日子，亦都會製作燒賣俾同學購買。便利店獲得嘅盈利不扣除成本，全部捐俾公益金。喺半年期間，公益金已經籌到7000多元。喺解決同學口腹之欲嘅同時，亦都可以喺捐款嘅行為成為一位樂善好施嘅人。中唔中意學校有個小賣部啊？超中意，好中意啊！我而家食下先啊，我哋而家即刻買過嚟試下先啊！嗱，呢個好好味啊！呢個幾多錢啊？3蚊。哦，呢個3蚊啊，值得你買。攞啲錢係攞去邊㗎？我哋會攞去呢個慈善機構嘅。係啊，慈善機構啊。我哋而家即刻捐。本學年我哋公益少年團堅持每個月都去幫唔同嘅機構賣旗，俾學生知道有禮待人、有承擔精神。呢啲就係近1年我哋獲得嘅證書。25-26年週年大會操活動，學校獲得優秀團體獎及積極團體獎。另外2個活動嘅主辦人黃天賜同學更獲得高級章資格，可見同學亦具備擔當能力和責任感。我哋校本資歷架構課程同上一年一樣，會為全校學生拍攝學生照。當中團員都係課程嘅畢業生，都會幫手影相、打燈同埋維持秩序。我哋學校嘅非17成員，亦因為大埔雲福苑大火進行義賣咖啡活動，籌得籌款捐到支援火災災民的慈善機構，各盡全力。2月11號學生支援組帶咗同學仔去咗老人院，教咗老人家手部操，為咗老人家嗰啲人身體健康。以上內容就係我哋今年做嘅嘢啦，多謝各位。